咁第24題又更加淺啦，咁話 sample paper，咁呢啲咁嘅題目呢，我自己覺得就真係公開試出嘅機會唔高。咁正負相級就係人都知。咁但係問題就係都順便同大家即係溫翻，其實唔帶電嘅中性嘅嘢呢，同帶電嘅嘢亦都會相級嘅喎。咁所以2同3都係答案。咁但係無啦啦揾啲乜嘢呢？咁樣其實依個中性嘅球呢，就不論係絕緣體還是係金屬呢，其實個結果都一樣。咁我借住呢條題目咧，同大家重溫翻啲基本嘅文字啫。一個中性嘅球，有個帶正電嘅球。嗱，如果佢係一個膠波，咁佢上面咧就會有啲極化分子就出嚟嘅。咁你記住極化分子嘅字。咁極化分子咧就每粒分子咧都會俾佢扯咗，變成好似橢圓形咁樣。咁有負嘅嗰邊咧就會比較近你嗰個正嘅外在嘅一個源頭。咁所以你而家見到正負近啲，正係遠啲。咁正負近啲個吸力咧就輕輕地會大過正相斥個斥力㗎。咁所以就輕微地會有個力咧係將呢個中性嘅波咧就牽引。咁但係你留意啦，即係呢個係一個作用力同反作用力對嚟嘅。咁所以帶正電嗰個波咧亦都會有一個方向相反大量值相同嘅力咧係向依邊扯㗎。咁嗱，我啱啱講嘅其實就係我哋講緊絕緣體咧，即係講緊譬如一塊膠咁樣，咁可以用呢個理論去解釋嘅。咁但係如果係金屬咁點咧？咁金屬更加方便喎。咁因為咧金屬嘅時候咧，啲喺嗰個金屬裏邊電子海咧，嗰啲電子就會俾你扯埋咗過去依邊。咁我哋依度咧就會形容佢有兩邊嘅感生電荷啦。咁所以正負又會近啲啦，咁正就會遠啲，咁所以吸力都大過斥力嘅。咁第一個題外話咧就係考評局有時叫你畫嗰啲感生電荷嘅時候咧，咁你記住依邊如果你畫3粒咧，嗰邊都係畫3粒喎，因為整體嚟講咧仍然都係中性㗎。咁所以3粒負3粒整體中性，咁亦都係用嗰個距離去到解釋咧嗰個受力嘅情況。咁一模一樣啦，都係作用力同反作用力對嚟嘅。咁所以咧答案係 D， 咁有少少呢啲叫基礎知識嘅查核。咁但係好得意嘅，即係呢條題目即係後期咧佢有條長題目問類似嘅嘢咧，就反而啲同學唔記得咗㗎。因為即係中性嘅嘢，你大家硬係覺得佢唔會有力㗎嘛。咁但係其實你喺個分子，我哋呢啲叫分子微觀嘅角度裏邊咧，其實就可以解釋得到一啲受力嘅情況啊。